傑里明，你呢度有個大問題啊！志良，做咩？係咩聲啊？跟我嚟啊！快啲啊！志良，發生咩事啊？你答我啦！上去啊！你要爬上去，我會跟喺你後面噶啦。要快啲啦，唔留得喺度噶。捐過去啦！山崖有動靜啊！一座高塔被啟動，我開始掃描，揾出佢喺邊。我叫聲阿奇同由美跟住趕嚟啊！邊個衰人啊？原來係 boss 你啊！唔錯啊，係我啱為套戲度嘅橋嚟嘅。好啦，打爛嘈，要快啲喐手啦，開始拍戲啦！搵外星骨出嚟啊！boss，啊，呢個睇下，呢度出現咗個小問題啊！你話小問題啊？吓，你叫呢個做小問題啊？去啊，搵佢出嚟啊！聽唔聽到啊？佢冇可能自己走咗去噶，快啲去！芬信先生，嗰兩個細路唔見咗人啊！點解芬信嘅外星怪獸竟然會變成真嘅？用橡膠做成嘅機器點會有生命噶？我試下去搵智良同西西，我哋保持聯絡啦。好啦，嚟啊！阿列達，阿奇會入 Lyoko， 情況點啊？好壞啊！你講得啱啊，傑里明，山崖又出嚟搞鬼啊！搵到被啟動高塔位置喺冰極區啊！你認為係嗰兩個細路偷咗隻怪獸？如果係真嘅，揾到就知味道。OK， 傑里明，準備好。阿列達趕緊去冰極區，掃描顯示未啟動嘅高塔喺嗰度，即刻開始傳送。傳送阿奇，掃描阿奇，虛擬化。幾骨嘢，即係動咗少少啫。高塔平台喺嗰個方向，我哋去啦，一於跑去當熱身啦。我真係唔明啊，佢點會放過我哋嘅？爭啲就可以將我哋……我估佢想利用我哋做利引其他人嚟啊！你講嘅其他人係指你嗰班朋友啊？佢點解咁做啊？智良，西西，
係你啊，由美，你係點都得，但係千祈唔好喐。你真係風趣啊！啊，由美，我從來都冇諗過我會咁樣同你講噶，但係我真係好開心可以喺呢度見到你啊！遲啲先講啲真心說話啦，要快啲啦，唔係生辣條雞你同我出嚟計得清。快啲出嚟啊！阿奇、阿列達，小心啊！山拿派咗怪獸出動喺你後面，佢有激光炮㗎，中彈少咗20個生命點㗎。可唔可以幫我保暖？使唔使咁歡迎我哋啊？哇！激光電池。啊，阿奇，小心啊！唔可以停啊！由美，收唔收到啊？你喺邊度啊？你快啲答我啦，由美，答我啊！即刻話我知，收埋嗰隻怪獸喺邊度啊！啊？點解？哎呀！喂！快啲走！ boss，你係咪揾到啊？唔好俾佢哋走啊！快啲追佢哋啊！停啊！係我創造你噶，你要聽我話，知唔知啊？見你明，我係由美，冇錯，我揾到佢哋，但係山拿控制咗隻怪獸，佢就追到你啦。阿奇，由美同智郎情況好危險，已經冇時間啦。哎呀，乜咁斜㗎？冇得揀㗎啦！呀，好，哈，好嘢，好好玩啊！哇哇哇！喲，哈哈哈！我諗我可能想喺度長住啊！呀呼！啊！喺呢幾呢明？呢條路通喺邊度㗎？喺呢條路。 OK， 我明啦，我飛啊！你哋已經好接近高塔啦。多謝你話我哋知。佢係咪放棄啊嗱？我諗未必，終於有機會俾我表現下我嘅天分，但係嗰隻機械怪獸偏偏喺呢個時候壞咗，仲偏偏選中追殺我，我真係唔明啊！我對嗰堆垃圾做過啲咩？佢要咁對我喎！智朗啊，你可唔可以令佢唔好出聲啊？點啊，利達見到座高塔未啊？見到，帶到碟影。哦，見你明，有兩座高塔啊！冇理由㗎，我呢度見到一座啫喎。一定係莎娜想擾亂我哋。係咁，揀其中一座啦，仲要快啊！點解見你明？你嗰邊有好消息未啊？由美，你嗰邊點啊？答我啦，由美。由美。阿奇。我知啦，叫我快啲啊嘛！老實話你知啊，我哋呢度都唔輕鬆噶。小心啊！阿利達，你要揀其中一座高塔啊！我頂唔到幾耐噶啦。